中山買樓邊度好？提前帶你摸一摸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豪啊。今日過到嚟東區咧，睇一個重新發售嘅樓盤啊。咁就係佳兆業嘅悅山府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王者歸來，全網首發。首先講下呢度嘅區位啦，呢度就位於東區南外環同埋長江路嘅匯合交界之處。咁出門呢，就3分鐘就能夠到我哋嘅中山城區嘅高速口，就可以直接接駁我哋嘅深中通道，同埋接上我哋嘅坦洲快線，亦都係3分鐘啊！再加埋我哋小區門前嘅南外環呢條快速線呢，咁就東西南北都貫通，就去邊度都好方便嘅。咁再講下其他生活配套啦。咁我哋呢度去 Coco City 啦、富日城啦、遠洋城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基本上都係3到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再講下項目嘅本身啦。咁呢個項目呢，就係佔地50畝，總共呢就有7棟嘅高層洋房，咁合計546戶，咁就容積呢都係2.5，但係其實嘅佔比呢就非常之低嘅。再者呢，佢嘅小車位嘅配比呢係1比1.6，就基本上車位呢就唔使擔心㗎啦。咁小區嘅一個配套呢，佢有泳池啦，有會所啦，有兒童嘅戶外區位，同埋有一啲棋牌室啊、麻雀室啊之類嘅呢啲室內嘅活動空間，同埋仲有4大嘅類似而家我哋呢個咁樣環境嘅架空層設計園林啊。咁呢度只不過係中心區位嘅一個景觀嚟嘅啫，其他區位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佢而家賣緊嘅呢係8棟同埋11棟嘅大面積樓王嘅單位，咁分別有119方嘅3房2衛同埋139方嘅4房，以及165方嘅大4房戶型喺度賣緊啦。咁119方同139方呢，就單價呢就12800起，就無批發售嘅。咁如果你話我想要裝修嘅，可以加多1000蚊就有大裝修俾你啦。165方呢，就係全面積都係大精裝修噶啦，而且仲配置全屋嘅中央空調俾你。119方、139方呢，呢兩個戶型我哋今日就唔影啦，今日主打165方嘅大4房單位，出發。咁呢個呢，就係165方最大面積嘅4房啦。咁呢套單位呢，就係2梯2戶，就等同於係專梯專戶。電梯出咗嚟，而家呢個電梯廳呢，就可以獨自使用嘅。咁我哋後期可以學得示範單位咁樣，呢邊做一排收納櫃啦，或者鞋櫃，而且呢度再做翻個入戶嘅佈景牆呢，咁呢個氛圍呢，就非常之正㗎啦。咁我哋再入翻嚟咧，呢邊呢就係一個餐廳位啦。咁呢個餐廳位亦都好闊落，係可以擺一張8到10人嘅圓台，係咪？再過翻嚟呢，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啦。呢個客廳開間呢，大概就5.5米啦，就好闊落嘅。咁你如果中意紅木家私或者大件嘅家私呢，都係擺得落嘅。咁我今日特登揀落雨天過嚟呢，其實係想俾大家睇下呢個陽台嘅景觀。嗱，而家我哋係咪睇到成個煙雨濛濛，好似一幅畫咁樣嘅景象呢？係咪？對面呢就係五桂山山脈，同埋我哋可以望到嘅就係成個海欣新城。咁呢個8米長嘅南向主陽台呢，而家封咗窗之後呢，個使用同埋視覺效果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成個客廳呢，就係一個豎廳嘅設計啦，前後雙陽台，呢邊呢仲會有一個北面嘅陽台。咁佢北面嘅陽台呢，亦都係有一個北面嘅山景嘅。
咁喺呢個滿負離子嘅一個環境下邊，你鍾唔鍾意呢？每日睇到啲雀仔飛嚟飛去、百鳥歸巢嘅感覺，你認為點樣呢？咁房間呢，分別就喺客廳嘅左右兩邊。咁我哋首先過嚟睇下呢個可以作為長輩房嘅一個套間。咁呢個衛生間呢，即係空間感都 OK 嘅。房間呢，亦都係一個南向嘅房間，可以睇到我哋南面嘅五桂山山景。咁長輩房就已經係夠晒用㗎啦。再過返嚟呢邊呢，就有3個房間，呢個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客房。呢個客房呢，係可以連通南向嘅一個陽台。客房過返嚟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，而家做咗個3段式嘅設計。衛生間隔離呢，就係一個北面嘅房間，呢個房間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北面嘅山景，非常之舒適啊！再翻過嚟呢，就係我哋純正嘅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呢，大概有30個平方，再加埋呢個咁大嘅落地飄窗景，亦都係睇我哋五桂山山脈嘅。咁平時坐喺飄窗嗰度呢，飲下咖啡，嘆下8+1，同埋一邊睇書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正。再入返嚟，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豪宅標配嘅大浴缸啊！咁165個平方，實際使用率可以去到180個平方啊！咁呢套單位呢，就係我略計咗下啦，就等同於而家4代宅入門檻嘅戶型，最細嗰個單位116或者119嘅價錢，咁總價230萬左右，帶全屋精裝修，而且配埋全屋嘅中央空調俾你。咁其實一計條數呢，咁我點解仲要去買4代宅呢？係咪？實在165個平方俾到你，而且亦都係東區嘅位置，而且呢個負離子嘅環境呢，亦都係非常之舒適。咁如果有鍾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呢，可以私信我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同樣都係嗰句，中山買樓唔煩惱，記得揾馬豪。下期見。